大 P 乜兒童教育大獎嘅 STM 爵士芭蕾舞學院，我哋有請 STM 爵士芭蕾舞學院嘅院長。好開心咧！今次得到大會咧頒發一個10大 P 乜品牌嘅教育大獎㗎。咁呢一個獲得呢個獎項咧，我哋覺得好榮幸啦。咁亦都咧代表咧我哋嘅教育理念咧得到好多家長嘅認同啦。咁首先喺度咧，我多謝各位家長嘅支持。咁希望我哋嚟緊咧 STM 做得更加好啦。STM 咧，我哋會有3日嘅展覽之餘咧，我哋會有個好靚嘅展覽場地啦。咁俾到我哋嘅家長咧，可以咧了解到我哋嘅課程之餘咧，咁我哋今日亦都邀請咗好多嘅小朋友咧嚟到我哋表演啦，為大家咧作一個嘅舞台演出嘅。咁今次嚟到表演嘅小朋友咧，佢哋都相當細個㗎。咁最細嘅小朋友咧，只係得3歲嘅啫。今日嚟演出嘅小朋友咧，除咗一啲我哋嘅常規嘅課程嘅小朋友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啲係喺我哋復活節咧上咗一個 workshop 嘅喎。咁我哋透過一個4堂嘅課程咧，學習咗一啲嘅舞蹈咧，咁而今日亦都喺度展示翻俾家長睇㗎。咁其實 STM 咧每年都會舉辦唔同嘅展覽㗎，咁好讓咧我哋嘅理念啦，同埋我哋嘅課程咧係俾到大家一個認識啦。咁所以咧我哋透過呢一個嘅活動咧，我哋希望咧將我哋嘅理念啦、一啲嘅課程嘅內容啦、一啲我哋嘅資料咧係俾到更加多嘅而家嘅媽咪啦，同埋咧一啲將有小朋友嘅媽咪去知道㗎。